鋪好咗都出到嘅。㗎啦，不過等細風㗎咋。扣好加速喎。唉，拉都拉唔住。佢唔係咁樣打 U 型嗰度，啱好都係續長，但佢又扯起少少，即係唔係彈喺度嘅，唔係放軟晒，喺細風啦先扯就麻煩。佢捉到個捉到一半或者1/3到啦。佢覺得嗰下一細個力個長勢力一細咧，佢就嗰一刻就係佢好似咁樣感應。撳一下先。好快可以咩咯？可能係控制到咯。
但係你細長嘅時候，佢風大咪一樣會拉起嘅你。你食好大風㗎嘛，好似我而家咁嬲住，佢都一樣照拉到你咁樣。即係佢就係扯個長捉好咗，捉開晒嘅喎。如果佢細嘅真係勁嘅，佢咪扯住絲組咯。絲組都扯唔住，佢就收㗎啦。咁但係似乎佢一起之前咧，佢就捉起一半長，佢唔係放遠晒個長喺度嘅，係放住佢等佢有啲力，好似感覺到個力一細。撳住啊！撳住。開始細嗰時佢就轉上，而家細啊，而家又細咗啦。有冇絲組㗎？你個？而家唔係好細啊。都大㗎嚇，一時大一時細啊。你啲繩仔有冇亂啊？要開一開翻我諗好亂咁喎。CD 喺晒度啊！拉住絲組啦，咁大風而家唔得啊！出到出邊啲風都好大啦。好。